系啊，而家夜妈妈，一件点啊，而家录音嘅时间系2022年嘅6月29号，夜晚10点半啊。哎呀，我啱先放低个饭碗咋，我就即刻咧就要同大家即系分享呢一个天大嘅喜讯。香港咧，终于有一位神人敢于向公众即系展露佢嘅神通，就系帮即系佢嘅祖国咧，就系去解决一个千百年嚟都困扰住呢个地方嘅一个关键嘅一个难题，就系点样去揾边个爱国，边个唔爱国。而呢一位李耀辉道长咧，即系息事宁嘅监院啊，李耀辉道长咧，犀利。佢有个 judgement 就系佢可以。即系边个唔爱国咧？就系、是、畜生嗱，唔爱国就系畜生嗱。佢噏得出嘅话，即系好明显，佢有方法，佢都有能力即系唔知系咪借用黄大仙嘅力量啦，又或者系佢可能同黄大仙有一个感召，佢有沟通，可以即系唔知系咪 on behalf 啦。但 anyway， 佢噏得出呢一个 sentence， 必然系有佢一个能力。系去揾出边一个系爱国，边一个唔爱国，系咪啊？如果唔系咁样，冇理由噏呢句咁嘅嘢噶嘛，系咪？咁所以，以下落嚟呢一个咧，我系即系由衷地咧，就系希望李道长咧可以为国家同埋为香港咧，就系、去做以下，即系呢啲呢即系具体啲去帮香港同埋帮国家咧，就系、是、揾出邊一個係愛國，邊個唔愛國嚇？你冇理由嚇會推嘅嘛，係咪先？嗱，呢個方法咧，我相信其實阿李道長都已經諗咗，而家應該係喺度籌備緊嘅啦。不過我多口啦，我噏出嚟啦，你知我多口嘅咧就咁，我試下幫你噏，睇下會唔會我同你心有靈犀啊？好嘛？嗱，我估你咧就已經準備咗一個籤筒嚇，外形上咧同你而家擺喺個大殿嗰啲咧一模一樣嘅啫，裏邊咧。有50支籤 ，OK， 但系籤咧係得兩款嘅啫，一款咧就寫住，即係將個籤文寫上去，即係跳咗，又要即係嘥啲紙去印啲籤文咁樣，唔使嘅，即係呢個籤筒係特別啲嘅。呢、這個籤筒裏面嗰50支籤咧，係咪100咧？齊頭啦，係好可以投啲啦，100支籤啦嚇，兩款嘅啫，一款咧就係叫做我愛中華人民共和國，另一款咧就叫做我唔愛。中華人民共和國啊，100支籤，但係得兩款嘅啫，簽文刻上，簽文寫上去噶啦。繁體定係簡體，你自揸主意啦。不過你可以一個簡體，一個係一個簽筒係簡體，一個簽筒係繁體嘅，係咪啊？啊，咁啊兩個啦。咁我估你咧就係、是、預備咧就係、是、去邀請新任嘅特首同埋3司15局。及其副局長、副司長同埋嗰啲政治任命嘅官員，咁啊全部咧就仔仔一堂啊，咁啊嚟到一大殿嗰度咧，就係中意繁體就攞繁體嗰個簽筒啦，中意簡體就簡體啦嚇，就熬啦 ，OK， 熬出嚟嗰個結果咪知道嚇，即係究竟呢個人係唔係你口中嘅嗰啲畜生咯，係咪啊？咁你咪可以幫即係大家揾到即係幫。全國啊，14億人啊，揾到邊一個係畜生，咁然後就先後邊嗰啲就交俾政府去決定啦，即係點樣做嗰啲嘢係咪先？但係你起碼即係可以喺呢一班人裏邊，即係去揾到邊一個係唔愛國啊嘛，係咪啊？啊，咁呢個當然就即係如果即係人哋忙啊，唔接受你邀請啊，又或者可能即係。睇過你啲履歷啊，又或者啲身世啊，又或者啲咩，總之唔知咩原因啦，即係唔肯親身出現嘅話，咁你咪幫佢熬籤咯，係咪啊？你監院嚟噶嘛，你已經有呢個咁嘅神通噶啦嘛，做得出呢個判斷，邊個唔愛國就係畜生啊嘛，你有呢個道行嘅，係咪？咁你就可以幫佢熬籤啊，就嗌名咁樣善信唔係唔係善信係啊，善信李家超咁啊，等熬咯啊，咁啊你幫佢熬咗出嚟之後，
咁冇理由喺皇帝先面前磨啲签唔靓噶嘛，系嘛啊？咁你咪磨出嚟咪知究竟吓，但诶未来嘅啊诶诶唔系就系咪会就快上任噶咯噃吓？咁啊，究竟边一个系系人，边一个吓咁咯，系咪啊？好啦，咁你即系如果咁样，你觉得即系自己未有任何呢、這、一个即系点讲咧？即係冒然咁樣幫人揸主意去敖簽，咁萬一人哋有呢個信仰或者人哋唔中意咧咁樣，咁有陣時即係喺國家之前就冇話中唔中意嘅，係咪啊？你都要幫國家去揾出邊一個係邊一個畜生，邊個唔係畜生噶嘛，係咪啊？你有呢個責任噶嘛，你愛國噶嘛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咧，我諗咗樣嘢睇下。你應該諗到嘅，你冇理由諗唔到嘅。我相信咧，你喺幫呢個三司十五局及政治任命官員幫佢敖簽之前，你一定會幫你自己咧捉曬你嗰啲直系親屬，即係係我唔知道長可唔可以結婚嘅喎，不過唔理你啦。即係如果你有老婆仔女嘅直系親屬啊，冇結婚嘅，咁有咩男朋友啊？唔係，應該唔會啊，唔會啊。咁就老豆老母啊，兄弟姐妹啊。捉實唔係捉，邀請啊！佢哋去到大殿嗰度，叫你敖咯，係咪啊？咁你先至即係以身作則咁樣啊嘛，就喺自己嘅血緣裏邊揾出邊一個唔愛國，嗯啊！咁有咗呢一個咁嘅即係新鮮事蹟呢個咁嘅舉動，咁如果就算佢哋嗰啲高官唔肯邀請，即係唔肯應你嘅邀請，親身嚟到敖簽嘅，喺呢個時候你幫佢敖咧？咁就天經地義啊嘛，咁就有說服力噶嘛，係咪啊 ？OK， 好啦，咁完咗啊，幫呢、這個即係未來嘅即係高官裏邊啊，你政府要員裏邊去揾出邊一個係人嘅時候，咁冇理由行入你呢個息息園門口嘅嗰啲鄉客，你唔會去做呢一個咁嘅 screen， 你冇理由俾畜生入去拜皇帝先㗎係嘛？你冇理由俾畜生入去。啊！呢、這個涉太歲㗎係嘛？係嘛？咁所以咧，整個喺嗰個太歲殿同埋呢一個息息園嗰個門口嗰度擺呢個簽筒 ，OK？ 咁就唔使熬嘅，就好快嘅啫。因為啊，前面有咗呢一個咁嘅，即係幫呢一個政府人員揾出邊個係人，邊個唔係嘅時候，有咗呢份加持之後咧，將嗰兩個簽筒就擺喺個出入口度啊，然後就邊個鄉客入嚟嘅時候抽咗支籤。咁都要嗰兩款嘅啫，一個就係愛國，一個唔愛國啊嘛。咁你冇理由俾畜生入去噶係嘛？啲畜生咁俾啲阿香油錢，你冇理由要啊嘛？咁你就起碼可以篩走一半，唔係人嘅唔俾入，係嘛？咁先至可以維持到息息園嗰個純潔啊，那個聖潔噶嘛，係嘛 ？OK， 咁加埋個牌，你仲寫住個牌喎，嚇、啊！畜生與狗不得來進，知唔知啊？咁雖然中文繁體正體繁體同簡體都要有一個知唔知啊？你知啦，即係畜生嘅嘢係咪先？有啲係識睇繁體，有啲係寫開簡體噶嘛好，咁跟住咧，既然入得去，即係入去拜皇帝先嘅，都要有呢一個咁嘅即係資格審查，咁冇理由。去考公務員，又或者考紀律部隊嗰啲唔使啊嘛，咁所以咧，你就應該捐呢啲咁嘅啊一式兩款嘅呢、這個愛不愛國嘅簽筒咧，就去到所有招募處，同埋去到政府嗰啲即係咩公務員事務科嗰度咁樣，邊一個啊上咗嚟投考啊呢、這個公務員，又或者投考警察啊消防員嘅個個抽先。特別是黃竹坑係咪先？係揸槍噶嘛，你冇嚟俾畜生去揸槍噶嘛，係咪？啊，咁雖然呢個可能令到佢嘅招募上邊又冇咗一半人，咁但係值得嘅，起碼你篩走一半畜生先啊嘛，係咪啊？李耀輝道長嚇，呢、這個你真係幫咗香港政府好多忙嘅，知唔知啊？好，咁既然招募處入得去嘅話，有時啲嘢咧就要將。佢喺咩發芽嘅時候就要即係咩消滅咁樣噶嘛？我唔記得嗰句説話叫咩啦，我唔出嗰啲咁嘅嘢。所有醫院，無論公立嘅、私家嘅醫院嘅產房啊，
都擺個簽筒喺度。邊一個細路啊，一哇哇落地嘅時候，咁當然而家個細路啊，遲底啱先至即係剪咗咁樣倒吊，俾人打兩嘢喺度喊。咁佢梗係唔識抽籤啦，叫佢老母抽，係嘛？咁佢老母咪知道自己生嘅係咪人咯？啊，係咪好正咧 ？OK， 好啦，咁跟住我都你估到咧，就係、是、既然即係喺本地出世嘅人都可以咁樣去即係揾到邊個係愛國者，邊個係唔愛國嘅，咁冇理由喺機場唔擺翻個噶嘛，擺翻個電子版嘅喺依度嗰度啊。咁啊，即係喺外面翻入嚟嘅，咁都要篩一篩選，咁樣睇下入境嗰啲即係揸住香港身份證嘅都係咪人喎、哦、？OK， 跟住然後就係、是、咁即係要抌印排隊用 passport 入境嗰啲咁嘅旅客啊、鬼佬啊咁樣，喂，睇下佢咪揸特區護照或者中國護照咯。如果係嘅，咁都要，哪怕佢長相係。呢、这個俄羅斯人啦，都要抽，都要抽嘅，係咪啊？咁如果唔係嘅，係即係明顯係即係德國人啊、印度人咁樣，又唔係揸特區護照或者即係中國護照嘅，咁你又唔使逼人哋擇揀嘅，係咪先？咁費事係啦，係嗰啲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呢個就係即係你呢個神通啊！阿李耀輝道長，你呢個神通即係幫即係國家。做呢個貢獻就係、是、呢、这個即係、就是即功德無量啦。咁但係你咁慈悲係咪先？咁有智慧，你冇理由淨係利益呢啲啊睇落似人，但係可能唔係人嘅眾生㗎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，我估到㗎啦，我估到你會咧就係揸住個簽筒去到中央屠宰場嗰度。啊！啲豬牛羊啊、雞鴨鵝啊，逐隻喺佢哋俾人鋸之前咧，就幫佢求一支籤。喂，佢一力望落去，佢嗰個肉身就係畜生啫，係咪先？但係如果你幫佢求一支籤，佢係愛中華人民共和國嘅，咁佢就唔係畜生噶啦嘛，係咪啊？佢個樣係畜生啫，但係佢抽一支籤，其實佢內住個靈魂，佢唔係畜生嚟噶嘛，佢愛國噶嘛，你冇理由俾個愛國者。就咁去啊，即係俾人鋸噶嘛？唔係啩？係咪先？如果你幫佢啊求到支籤，係叫做啊，我愛中華人民共和國嘅，然後你有一句俾人鋸，你唔係話咁，你咪可以救翻佢咯。咁至於嗰啲即係幸免於俾人鋸啊，嗰啲雞鴨鵝啊、豬牛羊咁樣點樣擺喺邊食食完咯？係咪先？你都收留唔少龜啦，係嘛？唔爭在呢啲。在刀口裏面拯救翻嚟個愛國者，係咪啊？功德無量量量量啊！知唔知啊？嗱，我估到你會諗到嘅。嗱，同樣地，咁去得中央屠宰場，咁唔該你去埋呢一個五豐行啦，係咪先？你知啦，日日咁樣係咪先？吊住咁樣吸咗個印啊嘛，即係咁嚟到嘅時候，可能就已經即係嚇啦咁樣。咁你都要幫佢超度嘅，佢愛國者嚟噶嘛，係咪啊？冇理由有得佢變咗青紅蘿蔔啲 friend 噶嘛，係咪？哎呀，真係，你唔係講阿彌陀佛嘅喎，你哋講咩嘅咧？上不提不發，姜不唔係，好似唔係咁嘅喎。啊，喂，孤陋寡聞，我唔知道你哋即係道教，即係講拜拜之前係要講咩咁樣？愛國愛港啊！愛國愛港咁就 OK 啦，係咪啊？咁啊，我希望即係應該好快嘅啦。我相信啊，李道長你都已經即係其實我諗嗰啲嘢，我呢啲嘅孤陋寡聞又唔係你哋嗰科嘅咁樣都諗到嘅，你冇理由諗唔到嘅。我相信咧，好快就有呢啲簽筒，哪怕係電子版出埋個 app 啊，咁啊可以即係最緊要係你老人家即係肯幫手去，即係其他啲唔能夠親身到現場求簽。去引證自己，去證明自己係愛國者定唔係愛國者嘅人多啦。你會幫佢，你會代佢求籤噶嘛？係咪啊？你法力高強係咪先？同埋，喂，你唔使擔心啊。雖然而家國家嘅執政黨咧係啊，喺個無神論嘅一個地方嚟嘅，唔係無神論嘅精英嚟嘅。咁你又唔使擔心，即係黃大仙經由你 on behalf 嚇、啊、去幫佢揾出。
邊一啲愛國者，邊啲唔係愛國者嘅呢一個咁嘅結果咧，係得唔到佢哋嘅信任同尊重，因為黃大仙唔係神嚟噶嘛，黃大仙係仙嚟噶嘛，仙人嚟噶嘛，係咪啊？無神論即係冇話無仙論啊嘛，咁所以咧，即係你所講嘅嘢，你所求嘅籤，你所代求嘅籤，個結果咧一定會得到而家執政黨嘅信任同支持，嗯。咁所以咧，佢哋就一定會按照你嗰支籤所揾出嚟嘅嗰啲愛國啊、唔愛國、畜生唔係畜生嘅咧，就去做以後嗰啲嘢啦。嗯，咁啊喺度咧，即係我代表所有，即係因為即係你嘅神通啊，唔愛國嘅就係畜生呢個咁嘅神通咧而得救，或者得到刑罰、得到判罪。嘅即係呢個係大公無私啊嘛，係咪先？獎罰要分明啊嘛，嚇，同埋即係愛唔愛國好大件事噶嘛，好關鍵噶嘛。咁我即係代表佢哋所有人咧，就多謝你啊 ，OK 啊。咁啊我相信你嘅神通唔係淨係即係得呢一個，即係好似阿思琪姐咁樣咧，即係佢喺《溏心風暴》佢飾演嗰個角色咪又係有神通嘅，邊個係人邊個鬼，我一眼睇得出，係咪啊？你係邊一個愛國，邊一個唔愛國，邊個係禽獸畜生，邊一個唔係，你都有辦法睇到嘅。咁我相信你唔止得呢個神通嘅，你仲有其他神通嘅。我哋等緊你啊！唔好咁吝嗇啊！拎出嚟同大家幫下大家，幫下國家，知唔知啊？好啦，拜拜。